講到豪車，大家腦海第一時間諗起邊㗎？其實唔使估，答案永遠都係佢。恭喜 Mercedes-Benz S-Class 攞到我哋年度最佳豪華房車大獎。S-Class 幾十年嚟，汽車界有咩新科技都係由佢帶頭先。以前係 ABS 氣袋，嚟到而家佢玩嘅係數碼豪華。入到車廂，你會發現平治真係好識玩。佢唔係齋放幾個顯示屏俾你，而係將工匠手藝同 MBUX 系統完美融合。最誇張係佢嗰種隔絕感，連 A 柱位都計過晒封咗，靜到好似喺隔音房坐緊梳化咁。喺香港揸咁大部車會唔會好難？其實都唔使太驚，佢有10度後輪轉向、中環轉彎、深水埗泊位都一樣咁靈活。而且好多老闆都應該有司機，其實日常上班都唔使自己揸。S-Class 喺高速行嗰陣向來穩如泰山，呢啲就係老牌車廠嘅車架製作功力。就算依家咁多電動車追住嚟打，但論平衡、論氣場，S-Class 依然係帝王姿態。如果你要嘅係一種唔使向人證明嘅地位，佢依然係今年嘅唯一推薦。想知多啲關於呢部車嘅嘢，說明欄有詳細試車報告。